對唔住啊，我真係唔可以再咁樣食落去啦。所以今日我決定要同大家宣佈一件事。作為一個廣州嘅美食博主啦，我之前就用自己嘅身材證明咗廣州真係好鬼好食。從已經唔算標準嘅75公斤啦，一路狂飆到90公斤啦，我用咗1年唔到嘅時間，真係叻到爆炸。喺呢個過程當中啦，我聽到粉絲重複最多嘅一句話就係：喂，Nick，你工傷喎，而且越嚟越嚴重添。冇錯啊，成日掛住食同埋介紹好食嘅，我都好耐冇去運動啦。嗰日啦，我拖住呢個肥大嘅身軀啦去買條叉燒，望住嗰條肥多過瘦嘅叉燒咧，我突然覺得自己同佢好似。雖然睇落去好誘人，但係真係好肥。望住呢幾條糖類，我突然之間唔多想買，於是我就慳翻幾廿蚊。然之後轉頭我就花咗幾百蚊去買啲運動裝備。所以我宣布，我喺同大家繼續分享廣州美食嘅同時咧，要跑步搞翻好個 body 啊！當我喐起身之後咧，發現美食同埋運動咧，竟然有好多嘅共通點，就好得意啦。所以就稍微想借個機會分享俾大家。就好似雲吞麵咁啦，你麵要做得彈牙咧，靠咧其實係師傅韌麵咧韌得夠皮啊，同埋咧淥麵嘅火候要啱啱好。我跑步都係嘅，一開始因為體型太過龐大啦，唔可以一下子就飛起身噶嘛，就要慢慢摁下摁下，日復一日咁去進步咧，先可以練翻好個筋。比如一隻叉燒包啦，個樣睇落去好似好簡單咁，但係你要做好佢咧，叉燒要醃得夠入味，包咧嘅皮咧發咧要發得夠時間，而且蒸嘅時候咧火候要掌控好，把握嘅節奏咧先可以做得出色嘅。運動亦都係一樣嘅，要安排合理嘅節奏啊！比如我每日就跑5公里，週末會稍微休息下啦，強度適中，唔好心急，唔得偷懶，先會有成果嘅。仲有啦，我最中意食嘅蛋撻啦，有啲話咧就係自己有33層皮啦，有啲就話自己有64層，但係邊有人會真係數佢㗎？唯一嘅評判標準就係你食落口夠唔夠酥化，好唔好味，呢個咧係呃唔到人嘅。我依家其實已經跑步堅持咗3個月啦，我次次都有數據記錄嘅，又發朋友圈啦，睇磅咧已經發現自己已經差唔多瘦咗10公斤左右啦。但係令我最有成就嘅係咧，係有小伙伴喺群嗰度啦，不經意講一句：喂，Nick，睇你視頻，你好似瘦咗喎，而且咧自己會感覺到個身體嘅狀態係好咗好多嘅。其實咧上邊嘅所謂呢啲嘅道理咧，都係好淺顯嘅，個個都明。但係咧99%嘅人睇完我呢條視頻關咗之後就唔算數噶啦，真係去做嘅人咧，其實係真係冇幾個嘅。我覺得咧，人生區區3萬日啦，我都已經過咗差唔多一半啦。無論係決心去做呢個美食嘅自媒體啦，定係話重新開始翻運動啦，我覺得時間係唔等人嘅，你都等唔起啦。所以咧，唔好講咁多 ，just do it。